今集呢條影片咧就特別啲嘅，係講一啲數碼轉型嘅嘢，咁特別係講零售業啦。咁所以咧，今次咧有位特別嘉賓就係阿 Ray， 咁咧佢係香港賣一個即係啲叫咩玩具咧？叫做動漫玩具，日本動漫玩具。動漫玩具係啦。咁香港有幾多間店啊？你哋而家有10間，有10間。好啦，其實咧，我發現咧，數碼轉型就係傾向係鬼佬嗰邊講嘅，其實新零售就係馬雲講嘅。其實兩件事當中係有啲關係啦。好快講一講。數碼轉型咧，係講緊咧，即係傳統我哋買嘢喺 offline 度買嘢啦。咁你要做多啲生意咧，你係要開多啲店，你先 scale 到盤生意噶嘛。咁成日都話數碼轉型，其實因為例如而家特別疫情影響咧，好多消費者轉咗去網上邊。你網上邊去 scale 盤生意，絕對係比 offline scale 盤生意容易噶嘛。因為 offline 你要揾鋪頭，個鋪頭有人流。但係網絡上邊咧，就全部有部手機都做到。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網上邊嘅優勢啦。呢、這個道理咧係講咗好耐嘅，大家明白嘅。但係咧喺執行嘅時候遇到問題，我相信你哋都有。我諗咧喺五六年前咧，即係好多專家會推廣 O to O 呢個 terms， 唔知有冇聽過？即係 online to offline 或者 offline to。但係呢個 terms 咧，我唔係話佢錯，但係佢包含嘅嘢咧係唔夠全面嘅。舉個例子咧，我唔知道你哋有冇遇過情況，就係你哋而家網店係用 Shopify 啦。OK， 你有冇試過咧？係例如係個客户咧？在網上邊買完嘢之後，其實佢落到嚟店度買嘢，其實你係唔知道係同一個人嚟嘅，斷咗嘅，斷咗噶嘛。我哋面對嘅問題係啦，依個係全香港零售都面對嘅問題。咁所以咧，其實馬雲講緊新零售咧，佢自己咧喺個股東大會上邊咧，佢咁樣講佢話，未來咧係冇電商嘅直頭，即係大家都講緊 e-commerce 嚇，冇 e-commerce 咁係咩咧？佢話係網即係線上同線下係結合，數據係要歸一嘅。好啦。數據歸一呢個 terms 咧，就係講緊 O to O 缺乏嘅嘢。其實 O to O 咧係冇講過數據嗰 part 嘅，淨係想鼓勵啲人落嚟買嘢。第一個解決問題就係、其實人點解仲要落嚟買嘢先？我諗你哋盤生意咧會容易啲，就係你哋有冇啲客咧係經常即係每個星期好得閒就會落嚟睇一次嘢，落嚟睇一次嘢嘅。都好多。其實 offline 咧，好多人問會唔會淘汰，我覺得係唔會淘汰，因為其實體驗。是 online 取代唔到嘅，即係我 online 我係冇咗一種買嘢嘅體驗，即係好似你去旅行咁樣，喂，你喺香港都買到日本嘅嘢食，睇到日本嘅相啦，但係你硬係要飛去一次，其實就係買個體驗。所以佢講緊新零售咧，其實消費者唔係話中意 online 係方便，但係佢始終係需要 offline 嘅體驗咯。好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啦，佢哋網上買完有啲積分，其實落到嚟線下其實可能係即係共通唔到啊嘛，係咪？咁呢個就係一個新零售要解決問題，就係數據要歸一啦。咁而家咧，我想问一下你哋有冇用紧嗰啲叫做 POS 嘅 system 嘅？有，系啊。OK， 你网上边就系用 Shopify， 跟住所有铺头咧，其实系连埋喺 offline 上面咧，佢哋就可以归一嘅。即系譬如我喺依间铺买嘢，可以喺第二间铺依间铺订，第二间铺取嘅 ，OK 嘅。系啊，咁我批发嗰个系统同埋 POS 系统咧，同一套系统嚟嘅。即系叫 ERP 咯。ERP 系啦，网站咧就用 Shopify， 但系两套嘢就唔可以 linking 啦。咁呢個就我哋個煩惱位咯。咁所以跟住落嚟講嘅一間公司咧，佢就係解決緊呢個問題嘅。其實佢哋咧喺鬼佬嘅世界咧，佢哋唔係叫新零售，叫 Omnichannel， 即係一個全通道嘅零售。咁佢咧係一個 payment gateway 嚟嘅。我諗 PayPal 同 Stripe 你有聽過啦。有。其實咧，我開頭咧以為佢淨係一個 payment gateway。咁呢個 payment gateway 咧係叫做 Square。系啦，喺香港系未推出嘅，但系咧佢而家开发咗几个市场啦，就系、美国、英国、澳洲，即系最几个英语市场啦。亚洲咧，日本系开咗嘅，所以有希望嘅。咁佢除咗个 payment 机会之外咧，佢仲提供咗一样嘢咧，就系、佢可以咧容许你喺手机度收款。咩意思呢？特别咧喺美国咧，唔知道你有冇去过咧？佢哋好多人摆地摊买柠檬汁嗰啲咧，其实美国人好中意乜嘢都碌卡嘅嘛，买$1美金嘅嘢都中意碌卡嘅。咁所以咧，佢哋会发展到咧，就系、Square 咧会提供一个。機咧一個好細嘅嘢嘅啫，插落你個手機度，咁嗰個人咧只要喺上面拍卡或者咁樣碌張卡咧，就可以咁樣收錢咯。咁你對你嚟講都唔係好有用啦，係咪？因為你唔會喺街邊擺檔啊嘛。好啦，咁呢個係貨户外用嘅，咁咧佢另外咧貨鋪頭用咧就係、佢提供埋一個 POS system。而神奇之處係咧嗰個 POS 咧係唔使錢嘅。但係就賺咗 transaction 錢啦，呢個好聰明啦。我想問而家你哋 POS 機咧駁落去信用卡度咧？是他哋帮你搞晒定是其实分开申请的？我分开嘅，分开。咁嗰人碌完卡之后，个 POS 点样知道嗰人系碌完卡？人手再入？我冇直接，即系两套嘢唔系拎埋一齐嘅，我哋系啦，人手再入嘅。系啦，呢个亦都系一个传统零售嘅问题啦。咁所以你又发现到多个问题啦。咁所以个 Square 咧，佢哋做嘅嘢就系 POS 啦，佢会提供埋碌信用卡嗰下啦。
咁咧，你可以装个 iPad 落去咧，就等于个 POS， 唔使再买一部牛龟咁大部机嘅。好啦，咁另外零售业就系咁用啦，佢特别仲有系 for 餐饮业都得嘅。餐饮业嘅 POS 有少少唔同嘅，佢哋可以去设计埋个界面咧，系放嗰啲台啊。即系你例如呢间餐厅有十张台，你会知道边张台系有人食紧，佢连呢啲都做埋嘅。跟住咧，佢入边咧仲系内置一个叫做 payroll system， 即系出埋粮嘅。例如餐饮业咧系上昼间同下昼间，咁上昼翻四个钟咧，佢哋要打卡噶嘛。佢个 system 咧系提供埋打卡，同埋出粮。咁呢一 part 就系佢而家 Square 发展到嘅。你会发现咧，佢同 PayPal 同埋即系传统嗰个 Stripe 咧，佢已经有个距离嘅，因为佢做埋。POS 生態，好啦，咁點樣做到新零售呢？就係佢個 system 入面呢係可以提供埋網店嘅。咁、就簡單啦，佢 POS 嘅 system 同埋提供埋個網店俾你嘛。所以呢當佢購貨嘅時候咪一個 system 一齊購貨囉。咁佢入面呢仲可以提供埋email marketing system， 即係等於而家你用緊 active campaign。咁呢 part 犀利啦，佢點樣知道嗰個客户知呢？傳統零售嘅問題係嗰人俾現金，嗰人唔会无啦啦留低个电话 email 俾你 send 啲 promotion 俾我㗎嘛。所以呢佢个 system 系咁样嘅。佢买完嘢佢喺个 SMS 度呢会收到嗰个 receipt， 电子 receipt。电子 receipt 呢你可以 set， 如果你消费1000蚊呢嗰张电子 receipt 呢打揿呢话啊，如果你下次想要优惠你就留低个 email， 就咁样吸咗个 email 落嚟个 system 度。佢会攞埋个客户资料，其实简单啲嚟讲佢同一时间就系一个我哋叫 CRM system， 即系客户管理系统可以做到啲储积分嘅嘢。就头先我冇讲过背景，其实呢 Square 个创办系边个呢？这个叫 Jack Dorsey 呢其实就是 Twitter 的创办人。是啦。咁其实他们在2015年呢已经上了市了。咁其实呢美国呢，即今天我们不是讲股票，其实现在很多买股票的人是讲这一只 Square 的股票。为什么呢？因为很多人说现在科技类的巨头就是 Google 啊、Facebook 啊、Netflix 那些嘛。他来紧其中两只科技公司，一只就是 Tesla，另一只就是这只 Square 咯。系啦，系啊，清好多。而另外咧，佢呢个 system 咧，佢可以做到张 debit 卡俾你嘅。你想象下 Stripe 可以开张卡俾你，你直接系可以提款出嚟嘅。而家你 Stripe 收钱，你要先过落去你汇丰啊本地嘅银行度噶嘛，然之后再靠本地嘅银行再出张卡，再喺度提款噶嘛。佢可以直接提款，咁即系话咧，你可以快速攞到啲钱落嚟咯。咁呢个咧，其实你去谂紧嘅嘢咧，系好针对。即系中小企业嘅，即系咧，我以前咧，我记得啊，第一次创业咧，我去渣打去汇丰度开银行咧，佢我记冇记错咧，佢要我最低存款啦，系80万，跟住我心谂，咁即系你唔做我哋中小企生意啫。系，佢有时银行会同你讲系要证明你做过啲咩生意，但我系新创业，你要证明你做过啲咩生意，你真系好逻辑上面有问题噶嘛，唔系好愿意做啲。新嘅 account， 因为佢交好多 paper 税，所以嗰阵时我哋创业咧，净系可以去到啲中资银行嘅啫嘛，即系国际银行唔开俾你。但近几年有少少改善嘅，因为大家会发现到中小企个力量系好大。其实咧，成个世界个趋势咧，大公司未必系香噶嘛。而家系讲紧细得嚟，但系有力。即系所以而家你去书局睇书咧，系讲咩一人公司啊、斜杠族。咁所以咧 ，Square 佢哋发展咧，其实就系专做晒细型嘅公司。咁因为呢佢哋个 admin cost 系低好多㗎嘛。因为传统大银行呢你开个 account， 佢要有职员做，即系喺个 counter 度 serve 你。但 Square 系冇㗎喎。佢淨系所有嘢系网上面，同埋佢开咗张 ATM 卡俾你自己提，即自己提款㗎嘛。Starbucks 呢系可以有两种卡，一种系叫会员卡。即系会员卡易明啦，你买咗个 credit 50蚊扣晒你去返个 counter 度入钱啦。第二种叫 gift 卡，就系、是你送礼物嘅时候唔知送乜，你送50蚊嘅，系啦。其实你哋玩具都好啱嘅，因为我唔知个小朋友要乜。其实我送咗50蚊嘅 gift 卡，佢落嚟自己换礼物咪得咯。但系当然呢个 system 系唔简单啦。而你如果你用 Square 嘅 POS system 咧，你系可以喺个网站度订购一张会员卡同订购张 gift 卡咯。而个 MOQ 大概系50张到嘅啫。系咪？所以。你之前呢套 system 呢係一啲讲緊係大公司上市公司先有机会用到嘅嘢呢，其实而家你会发现佢落到中小企都做到一个 Starbucks 级数嘅 POS 囉。咁呢个就係佢个厉害之处啦。咁其实有 POS 有冇啲 custom make 嘅嘢呢，即係因为你其实每个零售佢哋可能有啲需求都唔同㗎嘛。其实 exactly 就係你想象係 Shopify 入面有好多 App Store， 佢都有好多 App Store 嘅。所以呢佢所谓 custom 嘅其实你可以再安装好多 App 入去就变了，令到功能更加强大咯。而家咧，其实咧，净系讲咗一半啫，未完。而一半咧，系讲紧做生意嘅嗰边嘅发展。而另外咧，佢出咗一个手机 App 咧，叫做 Cash App。咁 Cash App 系咩嚟咧？
是类似 PayMe 的 app， 即是说是 for 普通市民去使用，不是 for 做生意人用的。咁、你 PayMe 你明啦、你 PayMe 你是可以人同人之间即是啦，长出上俾钱啦。而佢仲可以做到啲咩呢，就係、可以买一啲少量嘅股票。同埋甚至乎可以买 Bitcoin 嘅。咁所以呢好、所以年轻人唔係好 buy 囉。Cash App 嗰边呢你都可以开张 ATM 卡嘅。係啦，即係好搞笑，即係你想象下你嗰个、支付宝或者係个 PayMe 啦。嗰、个 App 本身係会开返张 ATM 卡俾你呢，你可以随时提款。即係话呢呢样嘢唔係淨係虚拟㗎。你就算喺网上面P2P 攞啲錢，你仍然係有能力喺部提款機度撳返啲 cash 出嚟囉。咁呢、cash app 呢佢神奇之處係咩呢，由於佢 cash app 同埋 square 係一間公司嘛。即係第時你喺 square 度收到啲錢啦，你出糧嘅時候呢你可以直接出糧落去你員工個 cash app 度。跟住你發現，你會發現成個機制呢係繞過咗啲咩呢，就係、繞過咗銀行業㗎、其實銀行係好驚呢間公司。所以呢外国呢而家有个号称系女巴菲特嘅股神啦，即系咁样。佢话价值投资已经 out 低啦。因为未来呢十年系科技发展，而家系应该投资科技类嘅、增长类嘅股票。佢咁讲啦，佢话系会 destroy bank， 即系会破坏呢个银行生态。好似国内咩 WeChat Pay、Alipay 咁样，佢都系绕嗰阵。原来呢佢而家可以发展到呢借埋钱俾你。传统企业呢借钱系点样㗎，你同个你要交好多文件啦，证明你嘅收入啦。然之后呢通常我问过，我真係之前问过一个做渣打做中小企贷款嘅。话最快要两个星期批核嘅。係啦。咁你要交好多文件。而 Square 呢佢批核呢只需要七分钟。喔、哦。点解呢，因为好简单。你有睇啲数。Exactly 。你每日嘅 transaction, 你出緊几多钱粮佢都知道晒。所以佢系用人工智能。七分鐘就決定到借唔借筆錢俾你。咁呢種科技呢其實係發展到呢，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講。另外有間公司呢係外國保險公司呢，佢又係用幾分鐘就判斷到呢個保險 cam 俾你網上。佢又用人工智能鼓勵咪呃佢嘅。所以呢佢哋將 AI 一啲人工智能嘅嘢呢已經擺到落去呢啲科技咗 FinTech 度啦。而最犀利呢就係、好多人會覺得呢佢嘅呆壞帳呢，即係佢個壞帳，即係啲人還錢嘅機率係低嘅。因為點解呢，因為點還錢嘅呢，佢系每月咧自動喺你翻喺你 Square 嗰度生日扣扣翻錢俾你，你好難，佢哋好難做，因為傳統你要即系你知啦，追找數咧，嗰個人仲要日日 call 你啊，喂，喺我銀行轉咗去，係啦，但係已經還錢，即係你未落袋前已經喺嗰度用幫你扣嘢啦。你諗下，你想諗下成啲錢係點樣運作未來嘅錢？有個消費者佢用 Cash App 喺你嗰個 payment 機器度俾錢，然之后你又出粮俾返嗰啲员工。然之后你嘅员工又去其他嘅度消费，佢又系用返 Square 嘅话。咁所以简单啲嚟讲呢，银行就冇咗啲现金喺度囉。讲返个 cash app 啦，咁你话而家佢发展到点呢，其实佢已经系金融类啦，喺美国啊。喺金融类系第一排名嘅 app 嚟㗎。第一排名。第二即金融类啦。所有类别呢排名第九。咁当然会跳动啦，即一排喺 Zoom 下面囉。咁所以呢佢而家系一个惊人嘅即係增長速度去發展緊。啱啱見你係佢2009年已經開始有依間公司，定2015年？啱啱見你個佢 Square 咧上市係2015，上市係2015。係啦，咁 Cash App 咧，我冇記錯係依2年先出嘅。其實 Shopify 本身就有個 POS 嘅，變相嚟講咧，其實 Square 同一時間已經係好多人嘅對手，係銀行嘅對手，係 Shopify 嘅對手。所以另外一個而家話講緊破壞性創新，其中一個特徵咧，就係佢係跨領域嘅。如果你有睇新聞，你都知道其實 Facebook 都發展緊一啲加密嘅貨幣㗎嘛。係。最後分享埋呢、這個一啲宏觀嘅嘢啦。其實點解要發展啲科技呢，點解 Facebook 想發展佢嗰、那個即係叫數碼嘅貨幣呢，其實佢話呢即係佢嘅理念啦，就係、其實世界上好多人係冇銀行嘅。即係佢冇一個收入去申請到銀行。咁、原來美國嘅數據都好驚人㗎喎。係有20 million， 即係2000万人係冇銀行喎，原來。呢、这个就有啲惊奇。系啊，其实咧，我唔知道你有冇去过美国咧。嗰次我去California 咧，其实真系周街都乞衣嘅，啲地铁好残旧噶嘛。系啊，纽约嗰啲。欧洲都系咁，其实系欧洲都系咁。点解呢啲 app 会再加速去破坏呢？第一，年青人系好习惯用啲新嘢啦，再加埋 social media， 佢会推动佢哋去试新科技啦。第二就系咧，呢啲科技系会落到去一啲冇银行嘅人，佢哋冇银行，但系起码都会有个智能手机嘛。系啦，咁所以呢啲科技就会咁样发展咯。咁我哋就好期待睇下香港会唔会推出呢个 Square。喂，好啦，咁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啦。好、oh, ，thank you， 拜拜。